大家好，咁歡迎收睇 PX35 Studio 啦。咁今日都係會繼續開箱嘅。咁呢一集呢，就係關於 NA1127NA41嘅片啦。咁我哋而家首先就開咗包裝佢先，再同大家介紹個盒啦嚇。呢個盒難開喎，今次呢個。OK， 開到啦。OK， 首先俾大家睇下個盒先。之後我哋而家就開咗佢啦。哇 OK， 一開門已經見到個橙色啦。哇，靚仔 NA1127砂糖車，好車又唔知點解咁早退咯，8月13號就退咗役啦，年唔年？可惜。OK， 咁我哋一開咗佢個膜先。操！係是但啦，隨便咁樣開到。佢呢度咧哥華牌嚟嘅，首先俾大家聽車頂，跟住車底都唔使講啊，都係咯。跟住之後入邊有個行李架啦嚇，係啊，因為機場車嚟嘅前車係。咁呢部車首先咁佢係而家係沙廠，之前就俾俾龍運嗰邊嘅，睇下車尾先而家。NA41啦 ，NA1127 Airbus 通天巴士，之前係咁叫，而家就唔係，而家叫龍運。啊唔係，其實之前都係龍運嘅，係啊，講錯。跟住之後就 NA1127，佢前嗰個編號咧就係705，我麗廠嘅之前係，跟住哥華牌往沙田水泉澳，係啦，沙田水泉澳啦，咁NA41啦，係啦，呢部車都幾有型嘅。咁我就俾大家睇下我之前曾經買過咁多部機先。OK， 呢度龍運還龍運，我哋是但啦，龍運2部。OK， 就係首先我搬出嚟先，就係咁多啦。咁其實仲有嘅，不過揾唔到嘅暫時。OK， 好。咁好啦，今次咧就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。